剛才林筱魯議員都講咗，即係有啲新型嘅街市嘅定位咧，即係話總之唔想跨區喺屋苑嘅樓下附近。咁例如日出康城對下咧，即係接近有10萬人嘅區內咧，其實我好贊成起一啲咧譬如預製組件啊、低層嘅喺官地附近，你咪俾個市場去主導，等佢起咗之後，類似啲短期啲嘅公營街市，就係民企啦嚇，即係。俾塊地佢，咁佢呢種嘅模式可唔可以呢？即係有時真係唔係諗住等到137起好街市，或者而家現有嘅將軍澳67，咁呢個第一。第二呢，就係話，如果而家我哋有3個新嘅街市係實踐用呢個公營嘅政府街市民企，咁會否引入翻好似你哋文件講話綠在區區啊、長者食堂啊、社區客廳去加分喺呢個招標嘅文件裏邊？第二呢，我就覺得其實政府可以呢，就唔係去極端話只係話收一個大租，就而可以喺個價格嗰度呢做一個帶領者。你既唔係話諗住收一個大，即係特別係啲新型街市，因為嗰個投資者呢，佢唔使落一個大嘅翻新，譬如過億嘅裝修或者幾千萬，咁佢已經現有㗎啦。咁如果平衡咗嗰個租金租值之後呢，可否喺個邊際利潤度做咗一個 setting， 咁然後俾佢哋如果係即係用個租金，然後就計嗰個租金分成，日後去賣嘅價格，咁然後佢薄利多銷，咁你就會製造到個幸福感，令到呢我哋呢種嘅模式嘅經營街市呢，係有一個整體市場嘅價格領導者，唔會令到啲價格呢係即係飆升，而且甚或呢可以改變到而家領 X 化嗰類嘅街市嘅價格。最後呢，我就話租約嗰個問題。如果簽個租約呢，我建議譬如簽一個招標呢，大概6年好啦，而每3年呢，佢啲小租戶呢就可以3年，因為以往佢哋不嬲都2年呢，其實有時裝修得嚟攞個牌照已經係夠鐘啦，咁變咗即係唔合理咯嚇。我諗講首先就係話，頭先講話即係新鮮活家禽嘅檔攤，其實我哋喺啲新街市裏面咧都有計劃係會有一啲嘅即係做滿足咗我哋譬如人雞分隔嗰個安排嘅一啲嘅做法之後咧，其實我哋係會有類似嘅一啲檔攤會出現嘅。咁其實我哋喺2025年呢，即係對上一個嘅年度啦，我哋亦都係曾經係就住一啲嘅符合咗頭先我講啦，人雞分隔嗰個櫥窗售賣模式之後呢，我哋嘅其中一個街市呢係批出咗一檔嘅。咁所以呢方面我即係何議員講一樣嘢呢，我哋係有做嘅，新街市話好或者現有街市我哋會做。咁另外呢，即係我相信亦都頭先大家都幾多討論呢，就住我哋嗰個價格嗰方面，即係譬如賣會唔會出現嘅情況之後，我哋將有關嘅街市用新嘅單一營辦商去做嘅時候呢，令到我哋市民買嘢個價錢裡面會多咗呢，甚至會有啲講法話我哋會唔會釐定死咗，即係嗰個價格嘅。咁呢個我哋其實頭先都幾多討論呢方面啦。局長亦都講咗啦，我哋本身其實我哋現有嘅街市，我哋都冇話係最尾嗰個零售價格嗰方面有限死去。咁將來我哋亦都相信，即係喺呢一個嘅做法呢，亦都未必係好適宜啦。即係單一承辦商底下也好，我哋現有街市也好，對於最尾市民要俾嗰個不同，譬如話菜啊肉嘅價格方面呢，我哋又唔會限死去嘅。至於租金嗰方面，大家都好多討論嘅嚇。咁即係譬如話，我哋喺嚟緊，我哋做一個嘅意向書，或者我將來嘅標書裏面，究竟個成個嘅租金個檢討機制會唔會都要喺裏面寫得好清楚，框架係應該點樣釐定呢？咁聽到好多意見嘅，咁翻去我哋喺嚟緊，我哋去擬定有關個意向書方面呢，我哋都會考慮大家即係提出嘅意見啦。但係我諗整體嘅原則，我哋都真係要作出一個平衡嘅。一方面，我哋頭先都講咗好多啦，我哋希望我哋本身喺單一營辦商其中一個好處呢，就係話會比較多啲嘅彈性，亦都係呢個彈性係我哋食環署而家去營辦街市嗰方面未必會做到嘅。咁所以呢個彈性，我哋喺嚟緊做嗰個標書嗰方面，我哋係要即係要保持翻啦。但係同時間，即係大家嗰個關注點就係話，究竟嗰個嘅租金會唔會有一個嘅框架喺裡面呢？咁呢點我相信大家都可能要明白，本身其實無論佢點 set 都好啦，個租金都係有一個好重要一點咧，就係話佢係成個市場有個嘅競爭喺度嘅。即係話我哋自己食環署新街市，頭先我哋都解釋過，我哋去釐定租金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睇翻整體上面嗰個市況係點樣嘅。即係所以我諗呢一點個市場嘅力量呢方面，我哋亦都會喺考慮裏面啦。咁所以仲我諗嚟緊啦，喺我哋點樣去定嗰個標書方面咧，我哋會做一個好仔細嘅平衡。